Hello，大家好，我係中誠居友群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今日咧我就嚟到咗我哋嘅半海雲山呢個小鎮呢度嘅。今日咧有兩個任務啊，第一咧就帶大家睇一套244平方嘅大平層嘅新盤吓，總價只需要去到130幾萬嘅。另一個任務咧就帶大家感受下呢套半海雲山小鎮一個深藏喺別墅區呢個私房菜嘅。咁咧，我哋去完成呢兩個任務之前咧，就睇下我身後呢個大草坪嚇。咁呢個草坪咧，平時咧就有好多人喺度露營啦，或者咧喺我身後咧外邊嗰個湖嗰邊咧可以釣魚啦咁樣嘅。咁依家嘅話咧，就見到咧有一啲咧新婚嘅夫婦嚇喺呢邊就拍攝嗰個婚紗嘅。咁除咗呢啲以外嘅話咧，大家咧平時就可以喺呢度環湖跑步啦，或者踩單車啦咁樣嘅。咁咧我就極力咁邀約大家過嚟，我帶大家咧開個電瓶車感受下我哋成個呢個環境感受我哋藍藍嘅天空啦，同埋我哋嘅青青嘅草地啦，同埋感受我哋清新嘅空氣因為咧呢一邊俾我感覺真係好舒服嘅。咁上一次咧我帶一個客人咧就買到呢度嘅，俾我感覺咧佢應該都係中意呢個環境帶俾佢呢個舒適感咁平時咧我哋工作咧都係比較繁忙啦，壓力會比較大啦，但嚟到呢度咧就係非常一個治癒嘅感覺所以咧我極力推薦大家預約我，帶大家嚟睇下呢邊到底係咪真係咁靚嘅，因為咧實景睇比我依家拍攝咧真係靚太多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事不宜遲咧，就先去完成第一個任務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就嚟咗呢個半海雲山呢邊咧就拍視頻嘅。咁依家咧正值中午嗰時候咧，就同我同事兩個人就嚟到咗我哋嘅雲山小館。咁呢個雲山小館咧就屬於我哋嘅半海雲山別墅區裏邊一間嘅別墅裏邊嘅。咁呢個別墅咧其實有4層嘅。咁我依家咧就坐喺1樓呢度。咁呢個業主咧就將呢個別墅嘅花園咧就改造咗一部分，做咗咧呢個大嘅餐廳咁呢個業主其實咧佢以前咧未退休嗰時候咧就係做廚師嘅咁退休後咧就買咗呢個半海雲山，咁咧就覺得平時咧就比較空閒就做起咗啲家庭式嘅菜咁樣嘅私房菜。咁其實咧就方便咗我哋呢邊嘅業主啦咁同埋咧佢亦有呢個愛好咁就結合咗呢方面咁樣嘅。咁嗱，大家可以留意翻咧，呢個1樓咧都比較大嘅做得咧都好傳統嘅。咁同埋因為呢個業主咧，佢原身咧係做廚師嘅，所以都係好專業嘅，設備咧都好齊全咁依家咧坐喺呢個台面嘅話咧，就可以坐到10個人嘅，其實唔止10個人嘅，因為目前咧就擺到10張台空間係非常之闊落，而且坐喺呢度食嘢咧就好舒服嘅。咁今日天氣咧就比較熱啦。咁業主咧呢邊就拉晒咗窗簾，其實拉開窗簾呢度咧係呢個小庭院嚟噶非常之舒服嘅。咁坐喺呢度食飯咧就望到外邊嘅天空啦，藍天白雲，非常之寫意咁而且嘅話呢個菜式嘅話咧都係比較實惠嘅，我認為咁嗱，類似今日咧我就2個人點咗2個餸，咁呢個餸咧就叫做小炒肉啦。咁一般咧就去到16到18蚊一份嘅。咁呢一份咧，如果一個人食嘅話咧都 OK 噶啦。咁今日咧我2個人就點咗2個餸。咁呢個咧就叫做茄子盒咁呢個咧就大份啲嘅價錢咧就會貴些少啦，因為咧佢做嘅工藝咧都會麻煩啲味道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先試試呢個茄子盒好酥化，味道非常之唔錯嘅。咁因為呢個業主咧佢係北方嗰邊嘅，咁佢味道咧就偏向於北方，但係咧依家咧因為業主咧嚟南方生活都好長時間噶啦，其實個味道咧已經都係融合咗嘅味道唔錯咁咧呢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啊等陣見啦。Hello， 大家好，我係中誠居友群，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咁現時咧我就嚟到咗我哋嘅碧桂園半海雲山呢個小區嘅。現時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咧就係244平方嘅5房2廳3衛嘅大平層。咁呢個戶型嘅話咧就係屬於2梯2戶依家咧就嚟到咗我哋嘅大廳，咁我哋從入門嚟同大家介紹下。呢個戶型嘅話咧就係2梯2戶啦。嗱，可以留意翻電梯咧就喺呢度嘅。咁出嚟呢個空間嘅話咧就左右各一戶嘅
非常之闊綽啊，呢個門廊都好，而且嘅話咧，呢個門口呢個採光非常之好嘅，側邊呢邊咧就係人行嘅步梯嚟嘅，側邊有個採光嘅地方，光線非常之光猛嘅。入到嚟咧，呢個設計嘅話咧就係子母門嘅設計，大戶人家咧都係一般中意用呢個子母門噶啦，呢個細門呢個大門咁樣嘅。好啦，入到嚟嘅話咧就睇我哋嘅格局，右手邊嘅話咧有一個比較細間嘅雜物房，嗱大家留意翻下。細細地嘅雜物房，咁好啦，再入到嚟嘅話咧，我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套房嚟嘅，我哋先睇呢個套房。嗱，呢個套房咧入到嚟咧，呢邊就洗手間啦。留意翻我哋嘅洗手間咧，就係非常之闊綽，而且咧係已經係精裝交付咗嘅嚇。嗱，呢一邊嘅話咧，仲有一個空隙位嘅，呢個位咧就可以做個細型嘅衣帽間。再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啦。咁留意翻我哋呢個設計牆身咧，就用咗呢個白色嘅乳膠漆啦。地面咧就依家現時比較流行呢種嘅木色咁樣嘅木紋嘅嗰個複合木地板嚟嘅，呢個嚇，唔係磚嚇。喺呢個位咧就一個大飄窗，而且呢個飄窗都好有特色嘅，做咗呢個仿木紋嗰個複合木地板呢個樣。嗱，望過去咧就係一眼就係我哋嘅大湖景啦嚇。咁今日天氣非常之靚啦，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個天空嚇。非常之治愈一種感覺，咁喺呢個位咧都可以望到我哋遠處嘅海景嘅喎，唔知攝像頭有冇睇到咧嚇？咁其實我人企喺度位置咧就係非常之開揚嘅，望到山景啊，同埋湖景啦，同埋海景啦咁樣嘅。好啦，呢個房咧就係一個套間嚟嘅，其實呢個套間咧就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嚇。咁可以3代同堂住都 OK， 有5個房嘅話啦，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大廳啦。咁呢個設計嘅話咧係我非常之中意嘅。點解咧？我中意煮嘢食啊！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中廚西廚設計嚟嘅。咁喺呢度煮嘢嘅時候咧，就可以望到外邊嘅景觀啦。嗱，可以望到天空啦，同望到海景啦咁樣嘅，非常之開揚啊！煮嘢食都嚇。嗱，再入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中廚啦。咁呢個中廚嘅設計咧，就做一個大 U 型一個設計嚟嘅啊。左手邊咧就係雙星盤設計啊，呢一邊咧就一個採光嘅窗。喺呢度咧煮嘢食嘅話咧，同樣都可以望到外邊嘅山景啦，同埋望到我哋嘅籃球場啊，同埋咧大型嘅公園啊咁樣嘅。好啦，出到嚟嘅話咧，呢邊咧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呢個餐廳咧係非常之闊啦，睇下先有幾個磚嚇。1、2、3、4嗱，呢個磚咧就係80分嘅，483米，而有3.5米嚇，即係呢個廳咧飯廳嘅位置開間就去到3.5米嘅嚇，3.5米嘅開間嘅話咧係比較大嘅開間嚟噶啦，可以容納咧8個人啊到10個人食飯，完全都冇問題嘅嚇。咁呢邊出去咧仲有一個陽台喎，呢個就叫後陽台嚇。呢個細嘅生活陽台嘅話咧，已經係設計咗咧我哋嘅水位啦嚇。同埋咧嗱，熱水器同埋已經係有咗2個插頭嘅喎嚇。呢邊咧就係安裝燃氣錶嗰個位置嚟嘅。咁喺呢個景觀望出去咧，就係無遮擋嘅山景啦嚇，同埋咧都係望到籃球場啊，同埋呢一個咧就網球場嚇，同埋一個中心嘅花園嚟嘅。咁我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物業管理處啦。嗱，呢條街呢邊側邊咧有一個橙色嘅車嗰度咧就係充電樁處嚟嘅，呢個充電樁咧就方便我哋嘅業主放我哋嘅電瓶車嘅好啦，再入嚟睇下我哋嘅大廳先嗱。咁呢個設計咧就係屬於南北對流嘅喎。嗱，呢邊咧就細廳啦，飯廳，呢邊咧就係我哋大嘅客廳位啦。你睇下呢個客廳幾大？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就可以做到1、2、3、4、5 4.8米個開間嚟嘅，4米格嘅開間係非常之大噶啦。同埋咧係視野係非常之開揚。嗱，我企喺呢個位咧已經係一覽無遺嘅景觀啦。嗱，先睇下景觀先。咁我企喺呢度咧，大家有冇感受到我啲頭髮都已經係吹緊啦？非常之涼爽噶喎。因為呢個方向咧，佢係正南向一個方向嚟嘅。咁望出去咧就連綿不斷嘅山啦，同埋望到我哋嘅中心嘅湖景啦，望到咧我哋碧桂園3期嗰邊嘅海景嘅其實呢個樓層咧就唔算高，但係咧已經係做出咗有一定嘅高度種感覺嚇。再過嚟睇下呢個大陽台先吸引人嚟睇下呢個陽台，哇幾大嘅陽台！呢個陽台咧可以足足做2個房間20幾平方米呢個大陽台嚇。咁咧呢個陽台咧就睇個人喜好，有啲業主咧佢就中意封咗佢嘅。嗱，大家可以留意翻
側邊嘅鄰居嘅，睇睇下。嗱呢邊咧，如果係做咗風窗嘅設計嘅話咧，個空間會更加乾淨㗎，就睇個人喜好嘅。好啦，我哋再入去睇下啲房嚇。嗱，我哋已經睇完呢個陽台啦。呢個咧就5房嘅，啱咧。第一入門嗰時咧就第一間房啦。呢一邊咧就有4間房嘅同埋有一個套房。咁好啦，左手邊咧就係公共嘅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咧都係非常之闊綽㗎，俾大家睇下。同埋光線係非常之充足嚇。呢個洗手間嘅方向就向翻北邊嘅。好啦，再過嚟嘅話咧，呢一邊咧就另外一間房嘅。呢間房咧就長方形設計啦。呢個咧特色咧就係有一個開門出去嘅，可以通我哋嘅陽台嚇。一推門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陽台位嚟嘅，長方形非常之好擺嘢嚇。再過嚟睇下第3間房啦嗱，呢一間房咧都係長方形設計。呢個房間嘅面積咧就同我哋啱啱嗰個面積咧就差唔多大細嘅喎。特色咧就呢度咧做咗一個飄窗同埋咧呢個房咧都係南向嘅嗱。其實我哋目前咧已經係睇到咗有3間房都係南向噶啦咁呢個總體設計嚟咧就係有4間房都係南向嘅，只有1間房向北嘅啫。嗱呢一間房咧就向翻北邊噶啦，睇下嗱呢個房咧就主要望翻我哋後邊嘅山景同埋我哋嘅籃球場啦，同埋做咗個大飄窗嘅設計嘅喎。大家有冇留意到啊？我哋每一間房咧都好大，可以擺到個1.8米嘅大床以外，仲可以擺個大衣櫃同埋咧景色都非常之好視野非常之開闊嘅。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最大嘅房啦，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嘅特色咧就係可以做到衣帽間嘅喎。嗱呢一邊咧就可以做衣帽間，而且咧側邊咧仲可以有個飄窗，兩邊嘅窗戶嘅話咧佢都係視野非常之好再過嚟嘅話咧，呢個洗手間好有特色嘅，係因為呢個洗手間嘅門咧就唔向翻我哋嘅主人房嘅床嘅喎咁因為有啲客人咧就比較講究風水，個主人房咧呢個主人房呢個咧洗手間唔向翻主人房嘅床嗱，睇下洗手間嘅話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啦，而且呢個洗手間非常之大嘅，可以裝你嘅浴缸有埋飄窗，採光都係一流嘅，非常之好咁嗱，呢邊就係北邊嘅窗，咁呢邊做衣帽間，咁呢一邊咧就可以做我哋嘅房啦放床呢個位置啦，望出去咧就正望到我哋嘅大湖景嘅喎，大家留意翻同埋咧有一個大型嘅飄台呢個位置，咁平時咧就可以坐喺度欣賞外邊嘅藍天白雲啦，同埋連綿嘅山丘嘅其實俾我感覺咧大平層有大平層嘅好處咁大平層咧就唔需要上落樓梯啦，別墅咧就需要上落樓梯啦咁樣嘅咁如果咧近期有啲朋友咧想留意我哋嘅大平層嘅話咧，可以嚟對比一下呢個半海雲山呢間244平方嘅大平層嘅而且咧目前總價咧都係非常之筍嘅喎，只需要去到咧138萬咋單價就為到5000幾蚊一平方6000蚊左緊嘅非常之筍一套大平層而且咧大家都可以留意到咧，真係空氣非常之好因為周邊咧都係環山背山咧又面水，而且咧離海邊咧就遠些少但係有個好處嘅靠山嘅話咧就空氣好啦，而且咧唔會話太過濕潤太靠海嘅話咧相對嚟講咧就潮濕些少嘅咁如果咧有啲朋友想要揾啲有山景啦，又有湖景啦又近海邊嘅大平層嘅話咧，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套單位嘅喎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咧同埋我哋公司咧都係支持咧深圳各個口岸車接車送嘅。咁如果咧仲想了解更多嘅視頻嘅話咧，就歡迎訂閱我個帳號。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就下期再見啦，拜拜。